大家好啊！係你好。志明今晚咧好開心。咁你哋都睇咗啲乜嘢啊？猜燈謎，猜燈謎猜唔猜到啊？你猜咗幾個？幾個啲啊？咁咩㗎？即係所以你咧，好感恩啊！見到好多年青人同埋家庭型好多喎，好開心，家庭成員好犀利。多謝晒。而家先至見到你喎，廣州人。翻咗機票。所以我哋咧呢度capital 咧係Northern Rising 係咪？咁咧翻咗機票，講下你有啲型啊 ，share with the。我見到你哋咁開心啊！好叻啊，中文。哦，咁樣。而我覺得係有信德嘅人更加會開心慶祝。我係鼓勵佢哋係咁樣做。OK，好啦，希望大家都享受啦。係啦，叫佢哋多啲翻嚟屋企啊！叫佢哋翻嚟多啲翻嚟屋企。多啲翻嚟屋企。God bless。大家好啊！係，hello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而家喺主教堂呢個位置咧，今晚有啲乜嘢活動？今晚有呢個月影座堂中秋樂，一個中秋晚會嚟嘅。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係今晚係有中秋晚會係有啲乜嘢嘢，或者你講下你嘅感受啊？我哋中秋晚會咧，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攤位啦，其實好多單位一齊去合辦嘅、協辦嘅，即係高鐵教書院啦，我哋座堂自己兄弟姊妹啦，仲有明愛唔同嘅單位啦，都係喺度協辦嘅。咁我哋有遊戲玩啦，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好多小食啦，有抽獎啦，亦都我哋可以參觀入邊間聖堂嘅，係一個好嘅機會去真係一齊同呢度歡慶呢個中秋節，係。希望我哋都呼籲下我哋教友啊，或者非教友咧，多啲翻嚟我哋嘅大家庭係咪啊？係啦，我哋一齊翻到嚟座堂，一齊慶祝呢個中秋節啦。今晚我哋喺度等緊你。係啦，今晚我哋一齊見啦。好啦，一陣見。我哋而家呢邊咧就啲燈籠都開始亮咗燈啦，咁我哋而家呢度咧就係準備咗啲猜燈謎嘅遊戲啦，咁咧就可以大家一齊今晚盡情開心快樂咁玩啦。好啊，訪問下靚仔啊 ，Hi， 係啊，我想問一問咧，你咧今日咧係幫手佈置啦，咁同埋你覺得今晚會點樣樣啊？有啲咩感受啊？非常之開心，可以有呢個中秋晚會，所以出席嗰陣時係開心。係啊，咁啊有阿靚仔幫我哋手咧，更加開心啦！加油，多謝你，好，主任。